咗你啊嘛。啊，好遠入邊係咩嚟㗎？芝士啊！係嘛？如果係咁啊，真係要咁貴㗎咯。嗱，呢個係新鮮啊！唔睇呢啲大碟，唉，傻啊！攞啲大碟。但係以前嗰啲冇晒啦。有生日碟喺度啊嘛，我攞嚟。妖，你行開啦，整咁嘢。食翻嗰嚿啊嚇！嗰啲細碟㗎嘛，你做咩啊？真係好好味啊！喂，唔好食咁多，食咗先。唔好放多啲焦糖落去。可以刮走佢咁啊！唔係唔使放咁多，嗰隻係多嘅。空口食都得。佢錄緊影㗎，一我掉咗佢。影唔到啦，而家。